So fashion，呢個係馬爾代夫嘅士大號，超 fashion。Big size, medium size, right？死都仲喺度變緊色㗎，好鬼犀利㗎。馬爾代夫居民島馬嗨百道，今日玩咩呢？捉八爪魚。今日攰咯，我從民宿門口海灘一直游到呢度，一共捉咗4隻八爪魚，玩咗2個半鐘啊！今日呢，我哋嘅呢個酒店嘅民宿嘅同事啊，小黑哥哥咧話帶我去捉呢個八爪魚啊，咁我就真係唔識捉八爪魚啊，但係咧佢係睇中咗我喺中國帶過嚟嘅呢一個工具，佢話呢個係捉八爪魚，捉呢個 octopus very good 啊，咁我哋準備出發去捉八爪魚啊！出發時間中午1點。好鬼晒！事先聲明啊，我真係冇捉過八爪魚嘅。今日全程記錄做助手。今期主角係民宿小哥新地。Look at this， 靚女。落水地點民宿對開海灘，呢邊嘅珊瑚呢，雖然冇 Bikini 沙灘同埋 Puppy Beach 嗰邊咁靚，比較稀稀疏疏。係啦，有啲似阿新地嘅頭髮啊，同佢頭髮差唔多。游咗冇幾耐呢，哇！見到海龜喎。不知不覺，原來游到咗呢度啦。我就喺度玩，新地呢就不停喺度揾窿捐啊！唔係啊，啲八爪魚匿喺窿裏邊噶嘛。第一個窿冇，第二個窿又冇，第三個、第4個，不知不覺呢游到咗島嘅正北面。呢度有一個好大嘅釣魚平台嘅，平時好多原住民呢都喺度釣魚，下面一定好多魚啦。哇，望落去真係好多魚喎。雖然係細魚，不過真係好多。於是我俾佢哋吸引咗，不知不覺落到嚟16米嘅地方。我哋再落去一次啊！新地叫我唔好玩啦，繼續出發揾八爪魚。正當我又準備出發嘅時候，有密集恐懼症嘅小伙子就要小心啦。你望下呢群小黃魚，你快啲睇下，我又發現咗啲乜嘢？睇下邊個眼力好先。係啊，同小龍蝦一樣大細嘅龍蝦，即係都係叫小龍蝦啦。玩下佢就算數啦。正當我抬起頭嘅時候，就見到佢啦。哇！呢個居民島浮潛就可以睇到好多嘢啦。新地繼續揾窿。我突然間喺水底覺得點解咁臭嘅？我原來嚟到咗島嘅東北角呢個地方呢，每日都會焚燒垃圾嘅，所以呢，揾民宿啊，一定要避開呢個島嘅東北角。我游咗半個島啊，我翻返嚟呢度。佢話呢度好淺，要我游到好開，所以我哋要上陸地行一段先。好攰啊！游咗半個島，黐孖筋。好啦，我要喺嗰邊落去喎。唉，游咗1個鐘，其實有啲想放棄，但係見到新地咁用心，我都冇理由話退出㗎。突然，新地話發現咗八爪魚喎，跟住呢個命嗨百道最成功男人攞出佢嘅私藏法寶洗潔精，喺洞口擠少少，咁樣八爪魚就會自動自覺咁走出嚟啦。大家留意下呢個畫面先。我好想勾佢啊，但係呢個角度真係唔好出手咯。最後新地眼明手快，收穫第1隻八爪魚。阿八爪魚先生，你係咪食錯嘢啊？哇，咁鬼黑嘅喂！捉到八爪魚呢，就馬上終結佢，如果唔係呢，佢吸住你隻手啊，吸住你面鏡呢，就麻煩啦。收穫好第1隻之後呢，有時好運嚟到呢，真係點擋都擋唔住嘅。佢又伸咗出嚟啦，我又忍唔住想懟佢幾下喎。
為咗拍呢個畫面啊，我呢個角度真係冇辦法出手嘅。最後都係辛迪出手，叻啦叻啦，全馬爾代夫你最靚仔啦！靚女。佢又揾到八爪魚啦，但係呢個時候佢做出咗一連串奇怪嘅動作，你哋知唔知發生啲咩事呢？佢話褲袋棘鏈啊，攞唔到支洗潔精出嚟啊！睇佢個樣仲想繼續喎。其實4隻八爪魚夠晒皮啦。今日捉八爪魚呢係辛迪約我嘅，冇收到任何費用。不過佢呢話送晒八爪魚俾我，我就有啲唔係好意思，所以最後尾呢俾咗20美金當小費，多謝佢啦。So fashion， 呢個係馬爾代夫嘅士大好 fashion， 真係正海頂帽，超 fashion。Can you see？ Come on。Yeah， 我哋又翻嚟熟悉嘅湯圓台啦。你睇下今日辛迪幾勁。Hey， 辛迪。Hello。Yo！ 哇，今日呢個全部係辛迪搞啊，4隻 octopus，big size、big size、medium size，right？ 外星人嚟啦，好鬼勁啊！哇，我哋沿住個島，我上地圖俾大家睇啊！我哋喺酒店門口兜咗成大半個島，差唔多就一個圈啦。我哋上岸先知道，原來游咗2個半鐘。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呢度喺度變緊色嚟啦！哇，死都仲喺度變緊色噶，好鬼犀利噶！哇，幾明顯啊！呢張紙咧，我哋嚟嗰日咧，佢專登黐嘅，翻埋中文。我今日要親自搣咗佢。哇！嗱，八爪魚咧，啱啱就攞水煮咗大概20零分鐘嘅軟啦，重新起個鑊，得少洋葱，咁啊放少少呢個撈料，避風塘撈料，收佢2下就錯啦。避風塘八爪魚。冇乜鑊氣，係咁咧，爐頭都係咁。收工，老細點個關注咧。